歡迎嚟到財不入則門嘅律論無窮，我係希文善律師。今日咧就會講一講點樣去避免分配遺產嗰陣時出現問題。究竟呢個人訂立遺囑嗰陣時係咪清醒呢？因為好多時候咧打親啲爭產官司咧，都係講緊話嗰個有錢佬佢簽遺囑嗰陣時唔係清醒，咁所以令到咧佢嗰個遺囑咧成份就冇效嘅。通常嚟講啦，我哋會諗究竟個爭議性大唔大呢？如果呢個立遺囑嘅人佢嘅仔女啦，如果有啲唔生性嘅，咁有機會去跳出嚟去爭議份遺囑嘅話呢，通常我哋會建議話，不如揾埋個醫生幫手去睇一睇。我哋律師呢邊咧，淨係可以去處理到佢會唔會理解到呢個平安紙嘅性質啦，咁同埋佢分配係分配啲咩啦，但係其實呢份咁嘅文件係做啲咩嘅，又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唔能夠咧喺醫學上高去幫手去睇一睇，究竟佢有冇呢個行為精神能力去處理平安紙呢件事。咁所以如果爭議性比較大嘅話咧，就建議會揾翻個醫生去幫手睇一睇，咁就避免到時會要打官司啦。咁其實遺囑呢件事咧，我哋都會建議定期去更新嘅。即係尤其係講緊話有啲新嘅成員去加入你嘅家庭啦，例如結婚咧係其中一個情況，會令到一張平安紙係冇效嘅。咁如果冇遺囑嘅話，其實佢處理承辦嗰陣時會更加去浪費時間嘅。啱啱講過啦，即係佢需要多少少文件去證明翻關係，從而去知道究竟咩人可以去申請承辦，同埋咩人可以去拎錢啦。咁同埋咧去處理嗰陣時會多少少限制嘅。如果冇遺囑嘅話，淨係得老婆或者淨係得仔嘅，咁當然就好簡單啦，就係俾晒佢哋啦。但係話如果有老婆再加埋個仔嘅，佢就係講緊話呢個老婆咧，首先會拎咗啲個人嘅財產先啦。咁下一步咧就會拎多50萬嘅，再之後咧就會拎翻剩低嘅一半，個仔咧就會拎晒其餘一半㗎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多過一個仔嘅話咧，就有分多幾份啦。睇下剩翻嗰半，如果有2個嘅，咁每人分1/4。3個嘅，每人分翻1/6，咁如此類推啦。如果係有其他親人嘅，譬如話老婆再加埋父母或者兄弟姊妹嘅話咧，咁個分法有少少唔同嘅。老婆咧首先會拎咗啲個人物品，再加100萬先嘅。之後咧即係剩低嘅所有遺產咧，咁就會先拎一半，其餘嘅就會俾翻。如果有父母嘅俾父母啦，如果父母都冇嘅就俾兄弟姊妹咁樣。其實咧，除咗呢一啲比較上常見嘅關係之外啦，其實嗰啲私生子啊咁樣性，其實都有機會分錢嘅。自己生嘅小朋友或者係嗰啲領養嘅小朋友先可以拎到錢嘅啫。咁如果係話再分嘅前妻或者前夫啲仔女咧，就分唔到你嚿錢嘅，因為冇經過一個正統嘅一個領養嘅手續，咁所以就處理唔到。咁另一方面啦，即係如果剩翻小朋友嘅話，有啲人會唔信隔離嗰個即係兄弟姊妹啦，佢哋就會嘗試去睇下邊個可以爭到嗰個承辦翻嚟做，咁從而咧又要打官司啦。我哋咁用心製作，都係想呃你一個 follow 啫，所以記住 follow IG。仲有唔好唔記得我哋啊！